大家好啊！咁我有成個星期冇拍片啦。咁點解呢？就係因為我翻學咩意思啊？其實唔關翻學事嘅，其實即係我見到人數都好少啦。即係我呢排呢就好少訂閱人數嘅。咁之前有13個訂閱啦，咁就而家得翻12個係12個人訂閱啦。咁呢就唔知邊個即係佢訂閱咗我，但唔知點解取消訂閱咗啦。咁即係唔係覺得我啲片唔好睇？咁其實你咁樣做都冇所謂嘅，其實我唔介意嘅，所以你唔一定要介意㗎嚇。咁都有啲嘢介紹嘅。嗱，咁先介紹咗呢兩粒啦。咁呢兩粒咧係喺我個同學喺12月嘅時候俾我㗎啦。係啦，12月喎嚇，你諗下係咪幾耐咧？係啦，咁咧就係呢兩粒啦。咁呢一粒咧就係兩粒嘅四葉草，係水晶四葉草啦，假嘅水晶嚟嘅。係啦，一粒淺顏色，一粒就綠色嘅，係咁樣啦。係啊，咁樣嘅。咁係假水晶係。咁再就介紹一樣自製嘅 craft 嘢啦。咁咧係視藝作品嚟嘅。咁咩視藝作品咧？咁就係呢個啦。咁呢個 craft 嘢啦，咁就唔俾晒全部。咁呢個有個卡咗嚟，咁我而家喺床度拍片，我自己嘅床係。咁咧呢個咧就係 craft 嘢嚟㗎啦。其實原本有好多豬豬片咁㗎，但係咧啲豬豬片咧就跌晒出嚟，搞到變翻咁少，好簡單咁。啲豬豬都少咗啲啦，啲原圖片都好少啦。乜事都俾你個跌咗咩？唉，我唔知，是但。好啦，咁呢個係個卡咗嚟嘅。咁我點攝卡嘅呢？咁我就揾呢張偶像活動卡做你啦嚇。咁呢就係呢度，呢個唉好難啊。咁樣啦，呢個位好似波板糖咁嘅位，即係咁樣攝入去，呢個位攝入去。係啦，咁可能會整到張偶像活動卡彎咗，但係我都唔緊要嘅。咁佢咧攝咗出嚟就咁樣嘅啦。咁係喐下攝入去，即係鬆鬆地，唔知點解之前冇咁鬆嘅。咁啦，就卡咗，即係擺啲卡上去。佢咁其實呢個都可以來做封面做 background 啊，咁樣都得嘅。不過我就唔中意咁咯，可能唔中意卡好曲咁樣。係，未試啊，掹翻張卡出嚟先。係啦，咁我聽日都會去西九龍嘅。係啦，咁我聽日西九龍咧可能會買 P Samsung Trunk 翻嚟啦，可能會買交響嗰隻嘅。係啦，咁我唔知真定假嘅，咁咪睇下啦。我唔知係咪真係買，我唔知係咪真係可以買啦。咁要睇下先知嘅，睇下情況。我聽日要去西九龍嘅，係啦。咁可能呢排會拍少啲片啦，咁就大家唔好介意啦嚇。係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